一般人會叫呢個做飯廳，但係咧我哋會叫呢個做飲嘢位，因為戶主好中意招呼朋友，所以我哋就喺呢度做咗一個中島，連埋張可以伸縮嘅長台。而下面呢組大櫃咧，我哋都係貫徹翻呢個黑白嘅風格。除咗有大量嘅儲物空間之外咧，我哋中間咧亦都做咗一個好大嘅開放格位置，等戶主可以擺下啲水機啊、咖啡機咁樣，亦都咧可以將佢啲靚酒放喺度咧，開出嚟透透氣。咁我哋啲酒放咗喺邊咧？就係喺呢邊。咁而下面呢組櫃咧，我哋特登咧就冇做到腳座，等戶主可以將成個酒櫃咧直接放入去。